大家好，發揮小宇宙又同大家見面啦！坐喺我隔離呢，又係我頭號 fans Fanny 啦嚇。嗨，大家好。今集我哋講咩啊？哇，今集就係講翻我哋上集好緊張嗰個環節啊！係咩？我哋呢咪落咗去地府度查冊嘅，終於揾到我爸個名啦，係嘛？揾到我爸個名就係如果跟起上嚟就係已經係陽壽已盡㗎咯喎。係啊。有名就係唔係咁好㗎咯喎。係啊，師傅話俾我聽，要放爸爸走㗎啦，咁樣咯。係啊，因為點解咧？喺 ICU 咁耐，佢都好辛苦嘅。都成個月㗎，其實。反反覆覆啊。其實咧，兩家都辛苦。後人又辛苦，佢又辛苦。係。所以咧，最好咧就係等佢祥和咁樣走咗去。咁依家嚟講啊，有埋名啦，咁啊就塵埃落定啦。係啦，咁你最好啦，梗係當然要求阿娘啊，或者求我哋師公啊，等佢揾啲同志帶佢走啊，咁樣啊，等佢好上路咯。係啊，嗰陣時都多謝阿師傅咧，即係都指引我，即係佢話爸爸都係要時候走啦，咁你不如試下求下觀音娘娘啦，可唔可以咧等爸爸走得舒服啲啦？係啊。即係唔使，即係我知道係好慘噶嘛，就嗰陣時應該係咪啊？即係好多嗰啲牛頭馬面啊，會捉佢啊，又唔知要落地府啦，即係我無知啊嚇，我聽翻嚟嘅，即係原來求咗阿娘之後咧，佢可以咧好平靜咧成個過程啦咁樣，冇痛苦咁樣。係啦，咁所以嗰陣時我就嚟到館嗰度啦，咁啊師傅就教我點樣去求下觀音娘娘啦，點樣可以即係帶到爸爸走咯。係啊，因為點解咧？你本身咧，你屋企人係供奉我觀音娘娘咁耐啦，所以你當然要求阿娘啦，係咪？因為娘娘好慈悲嘅，你求嘅如果係真係佢有名啊，叫佢等佢安詳咁啦，咁樣走咧，娘娘咧一定會揾同志啊咁樣嚟會佢咁行呢條路，帶佢走啊。係啊，嗰陣時我就嗰時就跪喺阿娘面前啦，我記得嘅係。好誠心添你嚇。係啊，因為真係好想自己嘅親人咧有一個好嘅地方可以去到啦，咁我又會安心，咁我又覺得我做仔女嘅應該要孝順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同埋咧知道佢邊日走咧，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神奇嘅嘢，就係點解會知道咧？即係出世，你話開刀就知道個仔幾時出世咧，係咪先？即係就算唔開刀你都唔知啦。咁但係點解走嗰一刻咧，我都會好確定到我爸爸幾時走。嗰時我就係即係喺師傅個館嗰度啦，跟住就喺度求阿娘啦。因為阿師傅話俾我聽嗰陣時係爸爸16就要即係過唔到初8就咪過到初8又過唔到16咁樣啦。咁我好記得就係初8就已經過咗啦。咁過唔到16嘅意思即係幾時咧？因為我好想有即係唔知點解嗰刻就好想知道確實嗰個日子。咁啊師傅又叫我不如你又問下阿娘啦咁樣。咁我好得意啊！嗰日我就喺度跌聖杯嚟搞你問下係咪呢一日啦？咁我就跌咯係咪15啊？一跌佢又話唔係喎。跟住咁係咪會唔會過到16啊？咁佢又話唔係。咁一定咧跌咗聖杯話16喎。咁好啦，咁又話幾點鐘走都知喎，你知唔知啊？哇，準都冇咁準啊！真係3點鐘，我爸爸就準時走。因為都過唔到16啦，3點鐘都係16。就係15即係15嘅凌晨啊！即係去到第二日嘅16咯。係啦，咁嗰陣時就3點鐘咧就走啦，因為其實點解會知道咧？阿師傅都有提我喎，因為咧阿爸爸咧有幾次喺急症室入邊咧，即係喺 ICU 咧都 on and off 咁樣啦，每次咧都係3點鐘度咧，我就收到電話就要撲去醫院。咁應該就係嗰個時間咯。咁好好笑㗎，我記得真係㗎，即係而家講翻就叫做好得意啦。我係叫晒我媽啦，我啲我爸爸啲家姐咧，你哋食晒飯先，唔使心急嘅，係啦。跟住咧夠鐘咧先落嚟醫院咧就守候咯喺度，真係3點鐘，我係睇住嗰個心跳嗰個機咧。個機直線啦。係啊，我阿爸又好有型嘅喎，即係人哋咪慢慢落嘅，佢係80咧，突然間變咗0嘅喎。即係好似走啦咁樣，即係好似放低晒啲嘢，跟住全部解除晒咁就走啦咁樣，好安詳。咁樣你哋又誠心求咗娘娘啦，本身佢咧就係已經係等佢安詳啲啦，咁樣唔使痛苦啦。呢樣嘢係
你哋做得到嘅，阿娘梗係配合你哋啦。係啊，原來真係可以㗎，我真係諗都冇諗過。仲有娘派童子帶你哋走啲成咧，咁佢喺底下嗰個過程咧，佢都唔使佢就變咗係 VIP 咁㗎啦。VIP 通道會唔使話點佢因為有啲特殊嘅通道俾佢行咁啫。如果我哋咁樣可以咁樣講俾你哋聽，係咁樣。即係令大家容易啲明白。係啦，個 VIP 通道好緊要。係啊，所以我話發揮小宇宙咧，講啲嘢咧就唔會咩自然啲。係。又可以融合翻呢個時代嘅。咁會好啲咯，唔會咁。令大家容易明白啲咯，因為有陣時真係有陣時可能師傅講嘅嘢咧，通常都比較深奧啲同埋咧嚴肅啲啦。但我接觸咗阿師傅多咧，其實阿師傅咧係好 nice 嘅個人，係啊，每次都見到你咧就搭下膊頭我好記得嗰時咧就成日都上嚟咧，即係佢話唔使擔心放心啦，我哋會盡力幫你，即係嗰種感覺咧係好似屋企人咁樣咯，即係唔似出邊咧，我哋有時都有機會可能接觸咗啲師傅咧，都係好威嚴要好點樣講咧？若個款係嘛？即係佢莊嚴啲啦，同埋佢本身佢要有一個好似成個蹲起嗰個師傅款。以前我都會係咁㗎，但係現在咧個時代變啦，你知唔知啊？好多嘢咧你要融合翻個社會以前咧又要着唐裝衫又要成又咁樣整個計咁樣話。除非我哋係做法會。平時我哋一樣係咁㗎嘛，一樣花里花碌嘅衫都係。係我見師傅。好新潮㗎，每次咧都好靚啲衫，即係好型嘅師傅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係。係唔係嘅？呢個時代變㗎嘛，我哋都要變啊嘛，係咪？同埋嗰次咧，我記得爸爸未走之前咧，即係未成日都好似走，即係其實反覆啊嘛。有一次咧，師傅，我記得你話俾我聽，喂，佢有個人想見喎，阿師傅同我講，我話邊個咁？佢話你爸爸有個人想見咧，係叫大嚿喎，大嚿，咁我就真係即刻問晒所有人啦，係咪？尋覓呢個江湖咧，都冇呢個人嘅，點解？咁有一次咧就我哋有個 uncle 嚟探我爸爸啦，即係嚟到醫院。我話我有個師傅咁樣同我講喎，即係我爸爸想見個叫大嚿嘅人喎，uncle 你識唔識啊？佢話未邊個咯，我哋嗰時3個最 friend 㗎啦，啲難聽啲講底褲都攞裂咗嗰啲兄弟啦咁樣。我話係咩？係佢原來佢話爸爸好想見佢喎，咁真係咧叫咗嗰個朋友嚟，見完爸爸之後咧，咁就真係去到後尾咧，你會見到佢係成個人嗰個感覺俾我係好似放低咗心頭大石咁樣咯，所以佢走嗰時都係好安詳。其實都有時你哋話譬如親人好危急有時你哋都會夢到見乜嘢邊個，你哋會係去揾嗰個，之後佢安詳，即係佢已經係達成心願，見到啦，佢見到，咁佢咪走得安樂咯。就係咁樣，我哋發科嘅嘢咧，只有上係幫你借我哋説話講翻俾你聽一樣啫嘛。係咯，因為有啲人係發夢嘅，有啲模式又唔同嘅，咁樣我哋之間成日提你哋揾到呢個咪即係，咦咁神奇嘅，唔出奇㗎。係咯，我就覺得好神奇咯，即係好多謝師傅，因為令到我爸爸咧真係可以放低咗呢件事咯。所以咧，你咪成日都之後咧，你知道好神奇你都好疑惑嘅，周圍去了解下我哋神功茅山嘅派民間法教係點樣你都會到依家變咗你資深嘅 fans 啦，你都好了解㗎啦，係咪先？了解多咗好多真係。同埋我哋唔係人啊嘛。係啊，最緊要係呢樣嘢咯，因為其實坊間咧，其實好多嘅時候咧，啲師傅都係即係我哋都唔知邊個啦嚇，咁其實好多時候都係未必係做翻原意嗰樣嘢，即係俗稱叫做呃神騙鬼啦，係咪？係啦，總之咧，我哋本身呢度講啦，家人嘅緣分，今世同你係家人，咁你就算點樣都好，都要做翻你自己孝嘅。長輩你一定要孝，第日到你嘅時候，下輩後輩嗰啲都要孝。都會孝順。係啦，所以現代嘅社會咧，
我見得太多啦，即係呢個離題嘅，我又可以講下。係。譬如依家咧，個個都中意寵物，哇！買隻貓啊幾錢，買隻狗啊幾錢，老豆老母走去排街證，嗰隻狗話一隻咁啊，又話唔舒服啊，又成啊，又話幾千蚊去睇醫生。呢啲係唔公道咯，有時我都係講呢啲公道話，我都有養狗，但係養狗嘅嚟講時代唔同咗，我哋就嘅俾啲飯菜啊嗰啲食，依家係咪食狗糧呢隻又唔得，嗰隻又話要減肥嘅咁，依家時代係咁嘅喎。係啊，因為其實我都有養貓嘅。但係唔緊要，你哋中意寵物唔緊要嘅，但係都要喂，我哋都要尊重啲長輩。長輩咧，喂，我哋長輩，我哋都有機會行呢條路都過晒。我哋都會老㗎嘛。係啦，後輩唔睇到你做嘅，咦？佢都係咁樣睇咁。你都係咁樣對婆婆啦，對公公啦，咁其實佢都係咁。所以唔係咁好㗎。所以我哋喺呢度咧就講下呢啲啊，孝義好緊要。好重要。喺中國人裏面咧更加啦，因為百行以孝為先啊嘛，係咪？係啊，嗱，譬如我哋講緊呢樣嘢，法科嚟講咧，阿爺嗰輩係睇住啲孫，我哋嗰輩係睇孫啦。係咪即係叫隔代係保佑？係。阿爺保孫，係。我哋都係保孫嘅，即係一隔代。我哋係我哋阿爺保㗎啦嘛。嚇，即係隔代啦。所以平時阿爺都係錫孫多啲咯，啲仔就冇咁錫㗎嘛。傳統睇咩啦？有時喂，譬如潮州人啊，佢主重，我哋中國人都大部分咧都係男仔為孫，嫡孫啊孫為行先嘅。但係現在呢個時代咧，其實咧生女咧就多半個仔，生仔咧冇埋個仔。大嘅就係咁㗎啦，俾人帶埋走啊！生女孝順好多，外母親嘅，係咪先？所以時代變啦，但係我哋都要記住，一定要孝順。孝順阿公啊，孝順外父啊，孝順自己老豆啊，都要一樣。我覺得所有長輩你都要尊敬同埋孝順咯，因為其實好多聽到好多民間神話咧，好多都係孝感動天啊嘛。咁我都相信咧，我嗰一次咧係我嘅孝順咧感動咗觀音娘娘咯，亦都感動咗師傅咯。呢樣咧，同埋你全家嗰時都係拜供奉觀音啦，你哋都好孝順同埋好誠心啦。係啊，阿娘即係都係屋企嘅一份子啦，所以咧好多咧，我哋就算話，不論你係信耶穌，信天主，每一個信仰係對自己、對人、對冇害嘅，就幫助到嘅，都可以供奉。若果你話有個邊啲啊嗰啲啊借嗰個宗教信仰嚟呃人咧，嗰啲係唔應該。嗰啲會係咪都會有因果啊？當然啦，同埋自食其果。係啊，好多嘢今日唔報啫。當你一個人就好似股票咁嘅時運一插到落谷底嗰時，你乜嘢都落，即係好似病都係啦。你一個人虛弱，乜嘢都翻出晒嚟。當你最差嘅時候，佢就開始啲嘢就嚟啦。係啊，你自己本身你都係做保健啦。係啊。一個人個身體強壯，保健嗰啲嘢食少啲啦。係啊。但係一個人，哇，都你保健你嘅嘢都要一定要多啲去增強翻你嘅身體，提升翻自己咯。人都係咁樣，本身我哋行嘅路都係咁樣。嚇，最緊要好孝順，順天而行呢樣嘢成日都係講㗎啦，係咪先？做乜嘢都好，人都有喜樂運程。所以我哋開呢個發揮小宇宙咧，有時啲家庭朋友啊，啲成可以譬如聯絡我哋啊，點解解釋我哋會不妨我哋都會講俾你哋聽嘅，明唔明啊？所以咧你哋記住如果有少少問題嘅，我哋第日咧會開一個熱線咧，你哋可以打嚟，我哋啲徒弟啊或者係你啲嘢會解答，簡單嗰啲會解答。複雜嗰啲我哋再會長談。
再約時間啦，到時。哇！大家有福啦，有呢個熱線。即係有時有啲嘢你問幾句又話要收幾錢嗰啲，我話唔應該，唔中意咁樣嘅。人哋有難問你，你可以講俾人聽，你舉手之勞啫嘛。如果你話要去做乜嘢發泄嗰啲，我哋到時我哋會開翻人哋啲錢，公道一個公道，你話俾人聽，係咪先？所以好多人啊，唔使，唔得啊！我哋好似你唔係律師啊嘛，律師話1個鐘頭有幾多錢啊？好貴嘅啲律師。律師啊，係咪先？唔可以咁樣噶，你幫到人，你都唔幫。有時我你再睇下我日後嘅發揮小宇宙咧，我會講咧好多日常嘅風水、日常嘅嘢咧，係可以直情大家可以分享，大家可以做到嘅，係咪？啱唔啱？啱。我呢啲做俾你哋睇，你哋可以避咗咩？最緊要避咗啲神棍，唔會俾人呃，唔會使咗嘅多餘嘅冤枉錢。而家好多騙案係嘛？大家因為唔認識啊嘛，而家多咗個師傅咧，可以幫大家解答咧，咁大家就可以避過好多呢啲。當然啦，所以我哋依家嚟講，初一十五都好多人上嚟我哋度拜神㗎，你知唔知啊？係啊，我自從咧即係爸爸件事完咗之後啦，因為認識個師傅啦，咁咧逢初一十五咧，即係我盡量啦，有時都要做嘢嘅。咁總之我嗰日咧係可以嘅話，我都會嚟管啊，因為初一十五咧師傅就會做牙㗎。咁我嚟到咧開頭咧，因為我未試過啊嘛，見到咦咁得意嘅，即係裝香就好正常啦。咁點解完咗之後咧，阿師傅又好好嘅喎，佢話嗱呢個咧就要打啦，嗱呢個咧又唔知要做啲咩啦。咁我就咩嚟嘅咧？咁我就八卦啦，係啦。咁大家想唔想知道咧實況係點樣咧？下一集咧可以咧同阿師傅咧又講下俾大家聽喎，因為咧好得意㗎。如果你哋未嚟過，即係未認識茅山或者未認識阿師傅咧，其實呢啲咧係平時你唔會見到嘅，你一定要嚟到我哋嘅館咧先會見到。但係下一集咧就會話俾大家知啦。嗱咁記得咯喎，要記得密切留意，要訂閱啦，撳鐘仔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又夠時間啦係嘛？又夠咯。咁快嘅？係啊，我哋要下集先再同大家見面㗎啦。咁嚟緊咧，以下咧會有個電話號碼啦，同埋有我哋嘅 Facebook、IG 同埋微博嘅，大家咧都可以 follow 住我哋喎。咁師傅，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啦，好嘛？好啊好啊。好，咁下集再見大家。大家拜拜。拜拜。